大家好，我係 Doctor 張，今日咧就上第一個課程Heat and Gases 熱能同埋氣體。個 lesson 咧就係講第一課嘅第一個 part，嗰個題目叫 Temperature and Thermometer， 溫度同埋溫度計。首先我哋睇下究竟溫度係啲乜嘢嘢先啦嚇。咁溫度嚟講咧，本身咧嗰個單位咧就叫做 degree C 攝氏，攝氏幾多度咁樣。呢個表咧又俾大家睇下，究竟攝氏幾多度係大約係等啲乜嘢嘢咧？譬如話喺攝氏500個度嗰陣時，當然係非常之高溫啦。呢個就係你燒炭嗰陣時嚇，當然好熱啦。跟住咧就譬如話將個溫度跌低啲，煲滾水咧個溫度係幾多度啊？係100度。再低啲咧，我哋人嘅身體係大約係37度。如果話雪溶緊嗰陣時咧，就當然係大約0度啦。好，再低啲溫度，零下就點樣睇啊？譬如話零下196度，哇，非常之凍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將嗰啲液化氮，即係啱啱將佢由液體變做氣體嗰陣時嗰個煲滾嗰陣時咧，嗰個溫度係非常之低啦。咁究竟我哋最低嘅溫度係可以去到幾低咧？就273度。咁我哋咧就叫佢呢個叫做 absolute zero。absolute zero 即係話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冇可能再低啲溫度噶啦。因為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 ，absolute zero 咧，溫度其實等於我哋有能量先至有溫度嘅啫。即係話咧，當你嗰個物質完全係冇晒能量嘅話咧，就係 absolute zero 啦，就係-273度。咁我哋冇負能量噶嘛，所以咧能量去到0咧就係 absolute zero， 就唔可以溫度再更加低啦。咁我哋其實攝氏咧係從點樣calibrate 計出嚟咧？咁呢度就講得好清楚啦。喺100度嗰陣時咧滾水，我哋咧譬如話有個溫度計咁樣啦，咁咧個溫度計有100度，呢個有0度啦，0度咧就係溶緊冰嗰陣時。咁我哋點樣知道個溫度計係啱定唔啱咧？咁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個溫度計揼喺個水度，咁揼喺個水度之後咧，咁煲滾啦。煲滾嗰陣時咧100度咧，我哋咧就 mark 咗呢個位，就係100度咁樣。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將呢個溫度計咧揼喺啲溶緊個冰嗰度啦。溶緊個冰嗰度咧就係0度咯。去到呢度，我哋得到呢兩個位之後咧，我哋咧就喺呢兩個位咧就將佢分開100格。咁喺呢100格裏邊咧，每一格咧就一個 degree C 嘅進度。通常溫度計或者講啦，溫度計我哋係一個有支玻璃管咁啦，大家都睇到啦。咁係最低嗰度咧有一個藏嗰個冷縮熱脹嗰啲液體啦，我哋叫 liquid bulb。咁然後有支好幼嘅管，咁而喺個幼管入邊咧個溫度計咧就顯示出嚟啦。咁佢去到邊度咁樣，呢個就係溫度計嗰個特點啦。好啦，咁咧我哋就再睇下啦。如果溫度計我哋想計某一個溫度究竟去到邊度咧，其實就好容易啫。我哋就可以用翻呢一個咁嘅 equation 啦。Y 等於 mx 加 b。用咗呢個 equation 之後咧，就你只要將 x 就 set 成佢嗰個0至到100度啦，即係話呢個位啦。咁然後咧個 y 輸出咧就係根據你嗰個溫度計嗰個刻度。呢個 y scale 啦，係咪呢個0去到呢度，咁一路去到呢度咁樣啦。呢個 y scale 咧就係當然啦，就係你個輸出。就係記得啦。如果係度溫度嘅咧，嗰個特性咧一定要係一條直線啊，曲線咧就俾唔到一個正確嘅答案啦。我哋根據呢一個咧就係揾到嗰個 B 啦。B 就係基本上就係嗰個即係譬如話呢個0度呢個位係幾多咧？呢個就係 B 啦嚇。即係由嗰個最低嗰個位去到0度咧，就係 B 嗰個位。用呢條 equation 你咪可以計到。譬如話我要56度啊，究竟56度喺邊度咧？咁你咪可以好快咁樣計到出嚟咯嚇。呢個就溫度計啦。好啦，咁咧就完咗第一個topic 啦。
第二個 topic 咧就係講heat and internal energy。熱係一個能量啦嚇，熱究竟係點樣判斷咧？咁熱同埋 internal energy 有咩關係咧嚇？咁咧就首先咧，我哋咧就睇下咧，究竟熱或者高溫係點樣產生㗎？咁樣我哋有3個唔同嘅處境啦。第一咧，譬如話我哋喺 solid，咁咧我哋將一個固體嘅物件，將佢放到去好似原子階層咧，真係用 molecule 細到好似 molecule 咧，咁啊你見到咧一個固體嘅 molecule，好整齊咁排列出嚟啦。咁究竟熱能係點樣產生咧？究竟熱能係點樣顯示出嚟咧？喺個固體嗰度咧，嗰個每一粒呢啲咁嘅molecule 啦嚇，啲原子啦 molecule 咧嘅震盪就會產生熱能啦，就會產生熱能喺固體嗰度。咁第二啲情況點咧？譬如話喺液體嗰度點樣咧？即係有例如水咁啦。咁水你再放大，你見到啲 molecule 根本上係散收嘅喎，因為佢有冇一個固定嘅位置。咁呢啲 molecule 咧就會游嚟游去。咁呢啲 molecule 咧就會游去左游去右。呢啲咁嘅動作咧就會產生熱能啦。喺液體嗰陣時就咁樣。咁至於個氣體就點樣咧？氣體嗰啲 molecules 就嗰個活躍程度更加高啦。點解咧？因為呢啲 molecules 呢啲原子咧可以咧周圍去啦，可以彈出彈入。咁根據一個即係 random 啦，即係不規則嘅方法咧，前後左右咁樣去。咁呢啲咁嘅移動咧就會產生熱能咯嚇。咁所以咧你喺嗰個 solid 喺嗰個固體、液體或者嗰個氣體咧，3個唔同地方咧，佢產生嘅熱能咧就嗰個機制都唔同。但係最緊要咧呢啲咁嘅 motion 啦嚇，全部係 random 嘅，即係話冇一個規則性嘅。因為熱能咧就係一個冇規則性嘅喐動，就係等於熱能啦。咁因為咁樣咧，我哋可以將熱能就頭先講嘅熱能咧，叫佢做 Ke kinetic energy。咁咩為之 kinetic energy？kinetic 即係喐緊嘅能量。咁點樣喐咧？係 random 嘅冇規則性嘅喐動，就會產生一個溫度出嚟啦。呢個就係 kinetic energy。無論佢喺固體、液體或者氣體，咁樣咧都有一個energy 產生出嚟。咁但係咧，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potential energy。potential energy 咧基本上咧就唔係一個因為喐動而有嘅能量喺度。咁呢個咧就係因為佢個molecule 同 molecule 之間啊，佢每一個 molecule 啦嚇，一個由於佢哋兩個 molecule 之間咧有一個吸引力喺度，咁即係話咧如佢哋咧，只要佢哋咧唔好黐埋一齊，佢其實佢個 potential 即係話佢本身潛在嘅能力咧就有喺度嘅。咁如果佢哋所有嘅 molecule 即係全部喺度黐埋一齊，好似啲磁石咁啦，全部黐埋一齊，咁嗰個能量喺呢個係最低嘅，因為咧已經黐埋咗一齊啦嘛，咁所以咧就個能量係最低。咁你要用即係加啲能量入去，或者要用啲力度將嗰個磁石掹翻開佢。個原子嗰個 molecule 都係一樣啦，要用啲辦法咧將兩粒原子掹翻開佢。咁你要用力噶嘛，咁呢個用力咧就係你加啲能量落去啦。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咁樣睇啦，即係譬如話我睇下你如果你係 solid 喺固體嘅話咧，好啲 molecules 全部 pack 埋一齊噶嘛。咁你點樣由一個 solid 轉做一個 liquid 咧？因為 liquid 咧佢嗰個液體嘅狀態咧就唔係 pack 埋一齊，佢就分開咗少少喎。咁即係話你要加能量啦。咁點加能量咧？你加啲熱落去咯。咁即係你俾啲熱落去，佢咪由一個 pack 埋一齊嘅嘢將佢拆散佢變咗做一個 liquid 咧。咁你要用啲力先得噶嘛嚇。好啦，咁你用咗力由一個 liquid 轉做一個 gas 氣體咧，
又更加自由啊！嗰啲 molecule 可以飛嚟飛去喎，咁飛嚟飛去，梗係多咗 energy 啦。你要點樣咧？你又要加啲 energy 落去啦。咁所以咧就你由固體轉做液體轉做 gas 呢一個咧，你點咧？你一路要加 energy，即係你要懟啲火落去啊。譬如話你將個冰想溶咗變做水，咁你梗係擺喺個 pan 嗰度加啲火，咁俾啲熱俾佢，咁咪溶咗變咗水咯。咁所以咧調翻轉頭又一樣啦。咁即係話咧，你由氣體轉翻做液體咧，佢本身會釋放能量出嚟，即係由 gas 去到 liquid 咧，佢本身會釋放能量出嚟。咁由 liquid 咧去到 solid 咧，佢本身亦都會釋放能量出嚟。咁咧呢個能量係乜嘢咧？呢個能量咧就係我哋講嗰個叫 P.E. 啦，即係 P.E. 就係個潛在性嘅能量，唔係因為喐動而有嘅能量。咁而我哋每一個物質咧，佢個總能量咧就可以用一條公式嚟代表啦，即係話佢個總能量究竟呢個物質一共有幾多能量咧？點計出嚟咧？就係你要計佢個總嘅 Ke 嘅能量，再加佢總嘅 Pe 嘅能量，將佢加埋一齊咧，變咗佢嗰個物質總嘅能量咧就喺度啦。咁所以咧呢條就係一條即係好常用嘅式啦，一個 equation 啦。咁咧就遲啲我哋就會睇下點樣用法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可以睇到啦嚇，即係你如果要由液體變做氣體咧，你一定要俾能量佢先變得到嘅嚇。好啦，咁咧就下一個咧就係話關於熱係點樣行法㗎。咁大家有常識都可能會知道啦，即係熱嘅空氣咧就會自動會走去凍嘅空氣嗰度，因為佢太熱啊嘛，咁佢咪擴散啦，啲熱咪擴散去凍嘅空氣嗰度。即係因為熱係高能量啊嘛，凍就係冇乜能量啊，低能量。咁一個高能量嘅地方咧，一定會咧就會係去低能量嘅地方。即係譬如話你喺個山頂嘅，你跳出個山頂，你梗係向下跌噶嘛，因為你山頂就係你 potential 高能量啊嘛。咁你跳出嚟梗係向下咧，要將個高能量咧跌翻去個低能量嗰度，一樣啦。即係熱係好熱嘅，咁咧即係個焗爐入邊好熱啦，你一打開個焗爐個門，咁佢可以走出嚟啲熱氣，咁佢一定會由熱嗰個焗爐入邊嗰啲熱氣咧走去出邊空間冇咁熱嘅地方。呢啲就係個 heat flow 啦，唔會調翻轉㗎，即係唔會話我走去更熱嘅地方，唔會嘅。咁啊好啦，咁咧就如果我哋再進一步睇啦，如果我有一杯熱水同埋一杯凍水咁樣啦嚇，咁就我將呢兩杯嘢加埋一齊。咁加埋一齊咧，其實咧就熱水個溫度，因為俾咗啲能量嘅凍水咧，佢個溫度就會降低嘅。咁個凍水咧，因為佢接收咗嗰啲熱水嚟嘅能量咧，佢個溫度就會升高。所以咧一個溫度唔係熱 hot 啊嘛 ，hot 溫度就會降低，cold 溫度就會升高。即係一高一低咧，最終會點樣咧？將佢溝埋咧，咁咧就變咗一個溫度啦，即係。熱同凍所有嘅溫度咧夾埋一齊咧，就等於暖水啦。咁所以你將熱水溝凍水咧，就變咗暖水，就係咁啦。咁究竟點樣計咧？呢啲即係用能量嘅計數計，究竟係幾多度咧？咁我哋下一節先講啦嚇。好，咁咧就呢度就講啲水嘅傳送，即係個熱嘅傳送啦。咁由熱去凍，咁但係如果知道咗明白咗呢個原理之後咧，我哋再可以睇下究竟熱嘅傳送有啲咩辦法咧？咁第一個辦法咧就係叫做 convection 啦。convection 咧就係個對流，即係譬如話我哋煲一煲水啦嚇，煲一煲水咁樣，啲熱喺下邊噶嘛。咁但係啲水唔係周圍都熱嘅，咁下邊啲水咧就會咁樣即係形成啲渦流，令到咧轉下咧就成煲水都熱晒啦。咁呢個咧就叫 convection，即係由於物質喐動啊，即係你俾熱佢個自動會識得喐噶啦啊。咁咧就轉下咁，成煲水都熱晒啦嚇，即係好似你嗰個冷氣機咁啦，呢度噴啲凍嘅空氣出嚟，去啲房間咁，佢咧就會自動吸翻入去，再將佢整凍嚇。咁咧呢啲咁嘅氣流咁嘅轉動咧，亦都係 convection，即係 by flow of fluid，即係話因為嗰個氣或者液體啦，呢個就係液體，呢個就係氣體嘅移動而將呢啲咁嘅熱嘅能量咧帶出去，即係啲冷氣機咧，其實就係你可以講即係話我將嗰啲凍風帶出去，就其實就等於將啲熱風吸入嚟啫嘛嚇。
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叫 convection 啦。好啦，咁下一個辦法點樣帶啲能量走咧？就 conduction 就接觸啦。即係點為之接觸咧？譬如話我想煎塊牛扒啦，呢度有個煎 pan 咁樣啦，你加啲火落去啦，咁個煎 pan 咧啲火咧就會通過嗰塊鐵整熱佢，而嗰塊鐵咧就會煎熟呢啲牛扒。咁啊牛扒會喺呢下邊開始熱先啦，咁慢慢就會升上嚟啦。如果你發覺下邊熟喎，上面仲係好生喎，咁你咪反轉佢再煎兩煎啦。咁呢個咧就係 by conduction 啦。conduction 咧就要有接觸先至可以將熱傳信出去嘅。咁呢個咁嘅機制咧，通常咧我哋就喺固體啦 solid 嗰度做啦，因為 solid 唔似液體同埋氣體咧可以隨處走噶嘛，因為 solid 咧佢固定咗個位置。咁你再睇下佢個 molecular structure 咧，即係話放大佢嚟睇咧，其實咧嗰啲熱咧就令到一粒原子，即係俾熱俾佢，呢粒原子就會震到好犀利啦。咁呢個震咧就會傳到去隔離嗰粒都震。咁呢個隔離嗰粒震咧，亦都會傳去隔離嗰粒震。咁一路傳下，咁你個熱咪就係咁樣傳過去咯。所以咧就都係由於嗰個molecule 嘅震動，而震動咧影響隔離嗰個嘢都震，咁震下咧就震咗過去啦。咁所以你個方向都係咁樣。咁所以咧睇下點樣震啦。咁咧就又話呢逢親 conduction， 大家要小心喎。有啲物質咧傳熱好快嘅，好似鐵咁啦，傳熱好快。但係有啲物質咧傳熱就好似冇乜傳熱，我傳極都傳唔到熱嘅。譬如木咁啦塑膠啊、空氣咁啦 conduction 即係空氣咁傳熱冇乜傳熱喎。點解會咁咧？原來咧metal 即係話逢親係鐵，即係金屬啊，金屬嗰個物質咧有一個特點啦。逢親金屬咧有一個叫 free electrons。free electrons 咧，如果你有遲啲學電學咧，有 free electrons 咧，嗰個物質就可以傳電嘅。譬如話鐵啊、銅啊嗰啲可以傳電喎。點解可以傳電咧？就因為有 free electrons。咁你睇真啲，佢入邊究竟係點樣咧？其實咧，佢除咗呢啲咁嘅 molecules 啊，除咗呢啲 molecules 一粒粒呢啲 molecules 啊，佢仲有咧一啲游離嘅電子，好細粒嘅啫，超細粒。咁呢啲游離嘅電子咧，可以游嚟游去嘅，就不受呢啲 molecules 捆綁住。咁如果你靠呢啲游離電子傳熱嘅話咧，當然就會快好多啦。咁有啲人就話啦，呢啲咪就係 convection？ 又唔係喎，因為嗰啲 free electrons 嗰個 size 好細喎。呢粒即係個 molecules 呢粒同個 electrons 咧嗰個 size 咧，可能係100:1喎，即係 electrons 係好細粒，所以佢傳熱就唔係成個 molecule 傳出去，由啲 free electrons 咁傳出去，咁始終係爭少少嘅嚇。咁呢個咧就係 conduction。咁有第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咧，仲有第三個方法咧，就係靠輻射 radiation。輻射咧就係點樣傳熱過去咧？係靠一個叫做 electromagnetic wave， 我哋簡稱叫做 EM wave， 即係電 electro 就電啦 ，magnetic 嘅磁啦 ，wave 就波咧，電磁波，靠電磁波喺空氣就傳嘅。咁喺空間度傳添嘛，即係甚至你喺 vacuum 咧，喺一個完全即係抽晒空氣嗰啲真空咧，都可以傳得到嘅。咁一個最大嘅例子就係我哋太陽點解會傳到啲熱去地球咧？經過10萬幾千里，中間仲係空嘅喎，呢度係 vacuum 嚟嘅喎，即係完全乜都冇嘅喎，又唔係 conduction， 又唔係 convection，就原來佢靠電磁波啦。咁咧，我哋去嗰啲好多保健產品咧，有啲叫做 LED 燈治療器啊，最近嗰個即係電視都賣得好行咧，一頂帽咁戴個頭度，咁點咧？就係話用呢啲 LED 光咧，透過電磁波咧就可以傳信出嗰個 infrared 即係紅外線呢啲光波，呢光波咧就會令到熱咁樣傳出去啦。咁即係話咧，我哋係靠電波嚟傳送能量。咁呢個電波當然唔係個頻率都有可以傳送啦嚇。咁我哋睇下呢個 EM wave 係咩一回事啦。EM wave 咧就可以係好高頻嘅，咁即係話呢啲波形咧好密嘅。就可以係好低頻嘅喎，好低頻就咁啦。呢個波形咁好高頻嗰啲咧，就係我哋集中要注意就係呢度。visible light 咧就係我哋見到嘅即係因為景象啦，即係用眼可以睇得到嘅嘢，就可以眼接受到嘅光波嚇，咁所以可以睇到嘢啦。咁咧眼又可以睇到唔同顏色噶嘛。咁偏紅呢一邊咧就係
通常就係熱能波。偏紅呢邊咧，我哋叫 infrared， 即係偏紅呢邊咧就接受嗰啲光波咧係可以傳送，多數我嚟傳送熱能嘅。譬如話呢個 case 咁啦嚇。咁偏去紫藍嗰邊咧就係ultraviolet 係紫外光。呢邊咧就唔係愛嚟傳送熱能，愛嚟傳送嗰啲可以令皮膚傷害皮膚嗰啲有害嘅波形。其實咧，我哋太陽咧傳啲波形過嚟地球咧，乜嘢頻率都有嘅。咁係去到地球咧，因為有一個大氣層咧，就隔走呢啲咁嘅紫外光，所以人咧就唔會俾啲紫外光曬下咧曬到燶咗咁啦嚇，損害皮膚。不過咧，即係奉勸大家啦，即係去游水嗰陣時咧，都唔好曬太陽曬得太耐啦，因為佢始終唔多唔少都有啲紫外光咧，會損害你嘅皮膚嘅啊。咁呢個紫外光啦，呢三個辦法啦。好啦，咁咧我哋就睇下咧，我哋喺接受嗰邊啦嚇，有咁嘅傳送嘅辦法。咁究竟我哋靠 radiation 咧點樣為之好嘅吸收呢啲波形咧嚇？咁就原來咁嘅，即係如果你係黑色同埋咧嗰個表面係啞嘅嚇，黑色同埋啞嘅，即係啞黑色啦嚇。咁佢咧就係好易吸收到嗰啲EM wave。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一件黑色嘅物體喺太陽度曬咧，佢會突然間發覺好熱嘅嚇，即係因為佢係 radiation 嘅好嘅吸收器。咁但係咧，佢本身咧亦都係好容易發射翻即係啲個 EM wave 出去。咁即係你燒到嗰個一嚿黑色嘅鐵咧，好熱嘅話咧，佢就可以好快咁將呢啲咁嘅 radiation 咧 EM wave 散發出去，所以係發射出去又係好好，吸收又好好。咁另一方面咧，如果你個表面係銀色光滑嘅銀色咧，你就好難吸收呢啲 EM wave 啦。咁而亦都係啦，即係你發射出去亦都難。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市面上好多物品咧嘅設計都係環繞住呢兩個大嘅原則設計。即係譬如話，我哋啲暖水壺啦嚇，暖水壺中間咧係夾住一層空氣嘅。大家知道啦，空氣一個好差嘅 conductor 啊嘛。咁即係話咧，因為兩層咁，佢啲熱咪唔可以傳走，唔可以入去咯。個頂咧就有一個木質質住咗。呢個唔會係鐵質嚟嘅喎，一定係木嘅喎，因為呢個木咧亦都係一個好差嘅 conductor。咁入邊嗰啲物質先至可以保存到佢嘅溫度啊嘛嚇。你大家睇下煎鑊啦，煎 pan 啦。如果你話想煎你睇個煎鑊啦。如果你話想煎嘢嘅話咧，咁你會發覺咧，嗰個煎 pan 其實咧，你會發覺其實佢呢邊係木嘅，因為你用手拎住啦，佢唔想太熱啦，辣親你嘅手。但係個煎 pan 本身係用鐵，咁因為佢想傳熱傳得好啊嘛。咁好多時個煎 pan 都係黑色嘅，因為佢想吸熱啦。咁另一個但係你發覺煲滾水嗰啲煲咧，點解係銀色嘅咧？因為你煲咗啲水之後咧，嗰個熱水煲咧唔想好快咁將啲熱水嗰啲入邊嗰啲能量傳出去啊嘛。咁所以咧就一定係銀色嘅啦。咁譬如話嗰個 greenhouse 啦，即係話你玻璃屋咧就因為係玻璃啦，咁所以 radiation 咧即係 EM wave 可以走入去玻璃屋，就整到呢度好熱啦。咁但係個熱空氣咧就因為佢有好厚嘅玻璃，好厚嘅玻璃咧嗰個 conduction 咧，即係話嗰個傳熱係好差嘅。咁傳熱好差嘅話咧，咁咧就啲熱走咗入去就唔會好快走翻出嚟。咁嗰個玻璃屋入邊嘅溫度咪高過出邊嘅溫度咯。咁你可以用個玻璃屋嚟養嗰啲熱帶嘅植物啊，咁啊非常之方便咯嚇。呢一節咧就已經完啦，大家可以繼續上去我哋個網站 Let Us Go Online 去學習其他嘅課程片段。